好啦，今日就係開箱時間，就打尖開箱啦。就 Bandai 啲好舊嘅，就係啲即係銅模換色啊、換件啊咁樣，就有一盒咁樣。就 G-Croc 渣古，咁之前即係一開始出咗軍警渣古啦，跟住即係出到爛啦，就冇人買嗰款啦，就出翻正史，即係偏向正史色嘅紅渣古啊、綠渣古。咁就我今次買咗綠渣古。跟住我終於捽走咗個字眼啦，咁你即係你揾咗可能 Google search 咁樣就以圖搜尋，你都大概知呢款其實喺邊度賣。我仲係捽咗佢唔同嘅賣牌子，你自己有心揾就揾到啦。砌晒啦，咁綁啱先，放上去。今日說明書178、177，我膠貼冇貼啊，我完全冇貼，可能就睇下先，唔喐噶，唔喐添，即係唔係好直重啊，咁就即係主體呢。頭先有啦110幾啦，主體就即係咁啦，咪47加武器，加隻手，加個替換頭，即實際上膠量呢係得咁少嘅啫，就50幾嘅啫。咁樣就即算係最新科技啦，咁就全膠嘅，全硬膠就冇 ABS 嘅，即係冇唔係即係冇梗冇 ABS，冇 PS 唔係啫，冇 PE，冇做熱氣嘅，即係嗰啲軟膠件嘅，咁全 PS 都係即係冇 ABS 啦。咁就即係全部靠同上一盒搞到鼓鼓G-Croc 手到鼓鼓一樣，就全部用膠嘅，跟住俾人詬病嘅位呢，就依個位啦，大模都好似一樣，即係依位其實係穿嘅，即係你睇說明書。呢個係啊，呢個係三通窿嘅，但佢唔係係實心嘅。咁我就唔搞揸武器嗰啲啦，啲火箭炮，跟住又係典型 high grade 呢啲嘢，就你自己搞翻呢個條邊啦。我唔 sure 有冇貼紙，我唔理啦。即係有後實有水貼嘅，冇水貼就即都係近邊啫。其實即係呢啲即係個石油氣罐捆邊咁樣。海邊指揮官營換就換個頭呢個位，隻手啦。跟住即係旗咧，旗其實算即我唔識搞個姿勢啊。咁其實旗咧勉強得嘅咁樣啦。跟住同之前 G-Croc 啫，即係旗好啲啫。即係我唔知係設定嘅問題咧，整到炸鼓鼓真係比較矮細啲。但係我拿間尺。就頭頂高，又應該當12啦，跟住教鼓鼓咧，
加埋天線12多啲，但係唔計天線就11.8度啦，即係大概感覺上矮啲嘅都係，但係即係我一陣間先開估其他嘢啦，跟住講學嗰棟，跟住佢雖然係即係冇硬膠，即係冇軟膠或者冇 PE 啊，咁佢都有拉出個機制嘅，隻手拉出機制嘅，跟住手咧，就應該側個直裝咁懟上去嘅啫。即係你想即係依個位一個直裝，跟住你可以你個位你呢度咁一段咯，即係一個 angle， 跟住呢個手嘅波頭度，跟住呢個即係盾牌係獨立裝嘅，即係咁即係頭就得即係360度轉，但係要棘啦，跟住前後有少少可以壓頭咁樣啦。跟住隻眼呢，眼就我就冇油，即係唔係冇用貼紙嘅，用油嘅，跟 marker。但係我可能噴，即係如果噴燒光跟住唔啱，我就溶翻出嚟都唔定。即係睇個頭係咁，即係有咁嘅機制大概。身嗰度又係有少少屈到機制，跟住腳就即係因為一唔係軟膠咧，就有少少驚嘅，即係但係佢又可以向外嘅大概，即係可以屈到後呢度後邊嘅，即係跳芭蕾舞腳咁樣。跟住腳就好尷尬啦！你以為呢度有兩個膠，其實呢度只得一個膠嘅啫，一個嘅，即係呢個係實嘅。腳咧就你可以當一個 X 一個 Y 軸咁樣，跟住再另外一個即係勉強可以做到360度嘅。跟住就你因為直裝嘅時候，你就嘅旋轉嗰個動作做咩？所以都可以大概做到咁嘅，即係拗柴腳，即係高跪姿呢。你咁樣算唔算高跪姿？咁算唔算高跪姿？卡住啦！呢啲就又係卡住咯，嗱卡住。拍翻埋先，即係你發揮創意，可能呢要噴到白即係你就明顯就變，即係你就覺得係石油氣罐咁嘅 feel 就見仁見智啊。咁等先。咁因為同上次咁講啊，教古同吉姆，即係同 Origin 吉姆比就細好多啦。咁感覺上呢，嗱呢個呢，就我應該冇開箱，呢個係0080嗰隻渣古嚟嘅。感覺上呢，0080嘅渣古大嚿啲嘅，即係你當正史啊。雖然 OVA 其實即所謂統合整合計劃，其實即係間設定上賣膠即係作個古仔，突然間會變咗造型嘅啫。呢啲嘢同 OVA wing 嘅突然間變咁多又係一樣，即係聽下就算啦。啲古仔嘅嘢。跟住即係再比較啲爛尾啲嘅，我未開過，即係呢個係 Origin 渣古嚟嘅。跟住即係你想睇到你，即係舊
造型上咧，總之個頭係細好多咯，隻手都好似細一啲嘅，即係應該爛，即係叫爛尾嘢嚟。即係但係感覺上都仲1:4:1:4:4都仲係同我嚟嘅。呢個叫係第再一隻爛尾啊，咁樣就打 RG，即係感覺上個即係個叫咩啊？比例上都似啊，冇個搞到鼓，即係冇 G-Cross 搞到鼓咁突啊！你就好明顯睇到係細好隻好多。總之，但係依盒未冇正式開過盒，我好似冇，好似有冇我唔記得咗啦，冇啊。好似音樂比較難，係咪依盒都依好似未開㗎嘛？咁但係即係呢個渣古3啦，咁就更加即係唔同年代咁樣就個設定上更加係唔同即係個 size 唔同咯。咁就所以咧就見仁見智，你覺得依盒嚟買唔買好啦？即係呢啲就係玩搞笑嘅，即係佢有成色嘅紅渣咁就唔使買啦。咁但係你要搞依盒咧，你依盒就要自己噴啦又，跟住可以再玩開箱啦，就繼續啦，可以玩埋依個咯，未搞啦。即係再之前個吉拉，即係呢兩個炸得吉拉祖路同埋嗰個咩基拉多格，咁樣依總之就可以再開箱嘅，再0083嘅渣古又係同我整嘅計劃，即係同依盒即係其實即係 F2同 F6 其實同一部機嚟嘅，佢夾硬因為畫風唔同，夾硬玩唔同嘢。跟住可以繼續玩埋開箱開埋渣古1咯，都未夾，都未砌啦。咁總之有好多嘢未開嘅，睇下我得閒開唔開。咁但係想玩嘢就即係 G-Cross 嘅宇宙嘅機，咁樣但係又唔想要買主角機，淨係買嗰間舊角色嘅機咧，即係佢仲有排出嘅，即係佢真係黐起上嚟，真係出翻 P Bandai 出翻 P Bandai 依盒咁樣，出翻 P Bandai 依盒紅色咁樣嘢，都吹佢唔漲。就好似佢出翻 RX782嘅白色版啦，跟住我訂咗 P Bandai 1號機啦，即係 G-Cross 啫。馬西輕強人好似都唔係輕坦克嘅 Light 版或者 Light 跟 Canon 我訂咗但未到啦 P Bandai。咁但係總之呢個宇宙有開嘅，仲有排開。咁但係咧就你覺得依盒就誠意唔誠意啦？就總之即係起碼即係啲人覺得詬病就係依個位咧，就因為設定唔好搞到咁神奇，因為咁樣就你呢啲就係蝦人咯，咁樣點樣，因為用鐵線屈，一係你就自己轉空，我一係我就剪咗就用鐵線屈，咁咪差唔多。咁就今日開箱開依盒係咁多，我一日再見。